係啊，我哋班書炆咗20年，好多人特登去我哋惠州環河嗰邊食㗎，羅培山嗰種都要去㗎。喺東莞都好多人識得我哋麥聲水魚場㗎。講起5年嘅水魚，好多人都認可我外父麥聲㗎。我哋嘅水魚5年到8年以上嘅，係無添加，放野生養㗎。181畝專門養水魚找地鱔雞，好靚嘅水魚肯定要配我哋嘅靚嘅鱔雞啊！你睇我哋啲雞皮幾黃，養後3比1啦。水魚可以火鍋煲蛋湯啦，可以用荷葉藥膳蒸，可以用薑葱炒啊。我哋呢個燜水魚咧，其實就係追水魚煲。出邊嘅水魚係偏腍同埋偏軟，但我哋啲水魚咧係 Q 彈嘅，係脆口嘅。有啲客人嚟到我呢邊食話，東莞都有咁靚嘅雞，佢無論咩湯底都好，將啲雞放落去，玩佢5分鐘，慢慢讚佢，慢慢嘆佢。呢部魷魚飯我哋播咗20年㗎啦，好多客人都認可㗎。有人會嫌貴，多人會嫌平，1分錢1分貨啊！我養嘅時間長後，就近同埋人工都放喺嗰度啊！過得嚟我哋喺度食飯嗰啲客人啊，即係對嗰啲食材要求咧係真係好高嘅，即係佢食得出嘅嗰啲嘢，呃唔到人。而家仲要變到嚟動城呢邊啦。